你叫做乜嘢名啊？你喺邊度嚟㗎？我叫做小秀喎，我係靚女嚟㗎，不過而家係跛咗嘅靚女。我點解跛啊？我都唔知啊。有人話我俾車撞到，有人又話我俾一個地盤佬打傷。我右邊嘅前腳啦，腫咗你都見啦，係咪先？睇真啲先，係喎。點解啊？因為呢，斷咗兩橛咯，咁俾個義工喺小秀村嗰個地盤發現我，咁我之前已經係Doctor Joe 幫我閹咗噶啦，但係呢，放返去地盤俾啲地盤佬養啦，但係唔知點解又隻腳就斷咗兩截咯。點解你唔痛嘅？個樣咁冇嘢嘅？哦，我都痛到都唔識痛咯，係咯，都冇晒感覺啦。唉，希望隻腳駁得返啦。咁好彩個義工帶我嚟俾 Doctor Joe 醫咯，Doctor Joe 又最叻係醫骨㗎啦，神醫嚟嘅，又有愛心。咁好啦，你望乜嘢啊？有雪糕食啊？唔關你事，你要做手術唔准食嘢，知唔知？等你好返先請你食雪糕啦，乖乖地嘛。好啦，阿小秀，你係咪 mix 㗎？佢好似係 mix 㗎嗬，mix 啲咩㗎？好似係小獵犬啊嗬，mix 唐狗啊。咁你醫返好啦，我哋揾人領養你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拜拜。